咁啊，天然膠原蛋白咧就好好飲嘅，但係又甜甜地啦。咁啊，同埋飲完之後成個人咧都好心情愉快，同埋皮膚咧都提亮咗啦。咁至於個乾怡健咧，就都飲完好有功效嘅，飲完之後好精神啦，同埋亦都有啲人參味好出嘅。咁啊，飲完都好怡神啦，似甲留香，咁啊都好舒服嘅成件事。真係咧好有功效，佢原本嘅作用咧就係令到你啲膚色咧靚啲嘅，面色好啲嘅。咁同埋咧會睡眠質素好好嘅。咁面色好啲嗰度咧有少少啦，有少少改善啦。嗰個瞓覺方面咧就睡眠質素真係好咗好多。我一笪落床咧都唔使5分鐘我就瞓着咗啦。食呢個護肝粉咧，本身我覺得頭幾日分別唔係好大嘅，但係食耐咗之後我就覺得瞓得耐咗啦，同埋起身就精神啲。咁啊，個天然膠原蛋白咧個味道就好好嘅，係啦。咁飲完之後咧個皮膚咧就又改善咗啦，冇之前咁暗啞啦。咁而至於個乾怡健咧，咁係個草本味好突出嘅，即係佢雖然係苦咗啲，係啊，但係飲完之後咧，其實啲睡眠啊，同埋嗰啲即係個人好似感覺冇咁濕滯，咁又改善咗好多嘅。膠原蛋白咧飲落嘅味道咧甜甜地啦，咁其實加落清水之後咧，我都覺得係容易溶解嘅，容易係服用啦。咁最重要嘅就係空肚飲咧，我覺得效果係更加好。跟住飲完之後咧，我都覺得係皮膚會紅潤咗啦，同埋緊緻咗嘅。咁另外咧一隻就係一個乾怡健啦。咁我知道咧佢係保護肝臟同埋我哋嘅胰臟啦。有時我哋捱完嘢之後咧，其實飲咧我都相信可以做一個嘅保護嘅作用啦，同埋飲落嘅味道咧係有啲甘香嘅感覺嘅。